當時寫到呢度，啱啱去完除夕派對，1999年就到啦。嗰陣心急到爆，已經驚趕唔切寫完本書。嗰10日過得算快唔快？算慢又真係好慢。仲有，我估我應該唔算係空手而歸。我買咗一隻公仔送俾祖兒，呢隻公仔係最中意採花嘅昆蟲。我去旅行嗰陣，祖兒 send 咗2次 message 俾我。我好掛住你啊，你返嚟未啊？我睇完之後好感動，之後我只係回覆咗7個數字俾祖兒，究竟係咩意思？個古仔後邊會講。因為我去咗旅行，屠夫、Winnie 同 Emily 佢哋等我返嚟，即係8月18號返到嚟先搞個 BBQ gathering，地點係屠夫屋企。Emily 啱啱考到車牌，聽 Winnie 講 ，Emily 主動提出要車我哋去屠夫屋企，報搭返 Summer School 嗰陣嘅 carpool。當 Emily 揸車到我屋企門口嗰陣，我見到 Winnie 坐喺 Emily 個司機位隔籬，我正想開後面道車門，就聽到 Emily 講：不如你同阿峰調位，等個男仔坐前面。好啊，呢個咁安全嘅位，我實唔會同佢爭。因為天氣太熱，我帶咗包凍檸檬茶出街，上到車想搵位擺，發現 Emily 都有包放喺車中間飲緊，可能見到我有包嘢飲。Winnie 咁講：咁識嘆啊，風少，旅行好唔好玩啊？我唯有尷尷尬尬咁講：好玩啊 ！Hello Winnie、Emily， 你哋最近忙唔忙啊？考完大考之後，大家都未聚過。我哋幾個成日見，反而其實自從7月中都好少見你。除咗 Summer School 開學嗰個禮拜，我哋好似冇一齊食過晏晝。我淨係尷尷尬尬笑咗下，跟住我就講，其實我嗰陣成日走去睇世界盃。我諗翻起成日同祖兒喺老地方玩 ICQ， 咁我又冇講大話。我當時有上網睇世界盃，不過另一邊又同祖兒玩。係咩？古古怪怪。屠夫話有一次見到你同個女仔一齊，佢話個女仔仲幾靚。阿峰，你今日應該叫埋你女朋友出嚟，等大家一齊玩嘛。哦，嗰個唔係我女朋友嚟，我俾佢哋問到手忙腳亂，定係心虛，唔小心拎咗 Emily 飲過嗰包檸檬茶嚟飲。包嘢係人哋㗎，你仲間接錫人，正一鹹濕仔。我即刻同 Emily 講對唔住 ，Winnie 仲搞到 Emily 塊面紅晒，大家都好尷尬。我呢個時候 Winnie 個電話響，原來係屠夫打嚟，亦都間接幫我解咗圍。去到屠夫屋企，佢已經準備好個爐，佢又攬又摸，話好耐冇見，咁我又冇覺得核突。因為轉個頭佢已經叫我幫手睇住個爐火，佢自己走咗去叫 Emily 陪佢一齊放狗。Winnie 同我打晒眼色，其實人哋嘅事我唔係咁在意，我坐喺度靜靜地睇住個火。Winnie 同我講佢哋兩個嘅事，又或者佢自己嘅事，我都冇留心，我反而覺得一個人仲自在。時間唔知過咗幾耐，突然我個電話響起。喂，你做緊咩啊？把聲有啲急，但聽得出講嘢嗰個人好興奮，係阿恒嚟。我尋晚唔係同你講過，我今日會去暑期班個 friend 屠夫屋企 BBQ 咩？我喺電話度聽到阿恒好似喺食肆咁嘅地方，唔肯定喺邊，仲聽到有把女聲喺佢隔籬不停咁講。而家即刻叫佢過嚟。嗰個應該係祖兒嚟，原來佢同阿恒一齊，佢哋做緊咩呢？係咪啊？你一陣過嚟我哋呢度，好唔好啊？我同祖兒有啲嘢俾你睇。我冇揸車，今日係我朋友車我嚟呢度睇咩啊？你嚟到就知噶啦。我同祖兒食緊嘢，你俾你朋友個地址我食完過嚟接你，得唔得？我望咗望身邊嘅 Winnie、屠夫同 Emily 又未返，於是我就同阿恒講1個半鐘頭後見可唔可以？我啱啱收咗線，屠夫同 Emily 剛好放完狗返嚟 ，Winnie 突然開口問我：你而家要走啦？未啊 ，Winnie， 我約咗朋友1個半鐘頭後。今日係 BBQ 啊，我哋整咗好多嘢食，諗住慢慢食。你啱啱先到，你有冇尊重其他人㗎？對唔住啊 ，Winnie 屠夫，我咁瘦，你都知我唔係好大食，我未走住啊。我朋友仲食緊飯，佢食完先會開車嚟接我。我同 Emily 兩個琴晚去買嘢，整三文治，搞咗6個鐘。你仲有冇再離譜啲啊？我見 Winnie 越講越激動，同埋講到眼濕濕咁，我正想再道歉，屠夫突然走出嚟打圓場。冇事冇事，大家都係好朋友，唔緊要，食唔晒我聽日食。阿峰你食多啲先走，我燒俾你，下次記得再嚟食過。之後1個鐘 ，Emily 坐咗我隔籬，屠夫陪住 Winnie 坐，到阿嫻打電話，我正想行開聽 ，Emily 開聲講：阿峰，你可唔可以陪我去架車度攞啲嘢啊？同 Emily 一齊離開屠夫屋企 ，Emily 先開口：你女朋友嚟車你？哦，係男仔嚟，我冇女朋友。Emily 突然甜甜咁笑，跟住講：咁我唔使迴避啦。你唔好笑我啦，我要多謝你護住我。咁既然你知道，其實你係知㗎，明㗎。你講乜嘢啊 Winnie 啊？我沉默，問心我係 feel 到少少，諗翻起生日嗰晚，我望咗 Emily 一眼，冇出聲，一路行到 Emily 架車前面，佢突然打開車尾箱，你原來真係有嘢拎。
屠夫話想同我一齊打壁球，我有塊多元嘅拍借俾佢。我笑咗下，冇出聲。你睇下你呢啲咪係衰格，講你就唔出聲。我知你哋喺後面講乜，我哋只係朋友。不如咁講，佢點諗我理唔到，我只當佢係朋友，事無不可對人言。哦，咁佢聽到實好失望。唔緊要，我唔怕你話佢知，我分得好清楚，就算同佢打波，我都會約多個女仔一齊，我唔會俾機會人哋誤會係 dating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又係冇應，只係笑住點頭。我心諗，點解講下，好似又打翻個波俾我。之後 Emily 話我太瘦，要多做運動，怕晒可以 join 佢打 squash， 唔好偏食。咁樣遠處我見到阿恒架車，不過見唔到祖兒。第17節完，以前去咗旅行，真係可以10幾日失聯。